I've been thinking about the good times. I've been sleeping through the long nights. I've been shining in the sunlight. I've been thinking how I'm alright. There's a reason for my feelings. There's a reason why I'm healing. Yeah, I feel higher than the ceiling. All because of you. You and I were so sweet. 之前呢一直都唔得閒啊。其實喺11月嘅時候呢，同阿土巴參加咗一個2日1夜嘅大陸團啊。主要呢係去呢個嶺南世界嗰度睇紅葉啊。初頭呢都冇諗住要記錄低嘅，因為都係嗰啲行程啦，同埋主要呢都係想陪土巴同啲 auntie 佢哋去行下咁樣嘅啫。但係估唔到去到紅葉世界呢，真係俾嗰度啲環境吸引咗啊，好舒服。所以今次呢條影片呢，主要都係 focus 喺呢個嶺南紅葉世界嗰度啊。雖然初頭咩都冇影過啦，但係都係咁以講下個團費啊。今次呢，我哋就跟美味假期都幾抵玩嘅，就439蚊2日1夜啦，加埋每日80蚊嘅導遊費呢。咁就即係599蚊一個人啦。報團嗰陣時咧就話每間房加呢個200蚊咧就可以升級做呢個泡池房啊。咁我哋心諗，咦冇死啦，咁就加啦。點不知咧，你哋睇埋落去就知㗎啦。中午嗰餐咧就食團餐嘅，唔計食飯啊，都坐咗5個鐘頭車先嚟到啊。一心諗住上嚟睇紅葉啦，點知上到嚟咧見到啲樹乾禿禿啊！仲話睇紅葉喎，成個團啊得2組人有加錢升級咋，咁戇居嘅事，梗係有我同朱先生份啦。好彩啊，土巴就跟啲 auntie 一齊冇升級到啊，諗住加咗錢梗係有升級待遇啦，點知係啱啱相反啊！係啊，佢咪就係陣間話唔知幾多點集合就係唔知帶去邊度咯。查完咯。係啊。佢咪就包咗入場咯。頭先我見到唔知成好似30蚊。因為我哋升級咗嘅房型呢係住喺另外一個地方嘅，所以全程呢都俾呢個導遊忽略咗咯。哇！坐入去先得。哇！哦，轉落去。下邊嗰啲啊，下邊嗰啲啊。咁咪冇得睇佢哋間房係點咯？係啊，影相係啊。冇諗到佢係分開兩邊。係咯，早知唔加錢啊，咁遠。我其實行到嘅。你落就方便啲咯，係咯。係喎，係咯。我呢度，我其實係轉個行到咁樣，唔想啦，落下得。轉個彎啫。土地以你咁冷嘅性格，轉個彎都唔係咁容易啊！嚇？哦，這裡啊？哦，好。4點喺邊度？4點，4點鐘在這裡，4點鐘在這裡嘛。你又真係咩都講得出口，最重要係佢又聽得明。高。2210啊，我哋2210。唔好眨眼啊！重點嚟啦！吓？唔係嘛？講真㗎？吓？嗰個就係泡池？唔係啊？咁搞笑？定係房入邊有個啊？哇！早知唔加啦咁樣。講笑咋？真係呢個咩？應該唔係嘅，佢呢個係下邊嗰啲都有嘅，應該。唔知咧。佢呢個應該下邊嗰啲都有。佢打波嚟㗎嘛，都話係。
佢講嗰個對講機就係呢個，喂真係喎，咁要一嚿水啊？2嚿水啊！係咯，加咗2嚿水啊！哇！冇啦，眼睇晒咯。咁佢嗰個係咪開到㗎？佢話嗰個天幕嗰度。哦，咁你應該睇到星嘅。哇！咁呢個景都 OK。下邊嗰時搞笑喎，但係下邊嗰個炮，哇！咁樣加2嚿水個炮池房，唔係啊！最慘佢嗰啲章程係冇睇到佢。最慘嗰啲章程係冇睇到佢間房係點喎。咁我冇諗到佢個炮池係咁樣咯。算啦，土姐同得你一齊都預咗一定有啲騎呢嘢發生㗎啦。好彩呢個景呢都值回票價嘅。朱先生而家唔係自由行啊，私訂中啊，要載翻啲團友去下一個行程啊。咁可能我哋個景係靚少少嘅，高啲嘅啦。有一紮。嗯。呢個先講堂啊！好，唔該。冇想象中咁凍。未到夜晚，而家4點咋，係真係晏晝，真係晏晝嚟嘅啫。唔係有陽光嘛？而家。我哋10號嘅，美美家團10號嘅。哦。呢個團唯一嘅行程呢，就係喺呢個園區裏邊啊，打卡影相啊！哇！呢度啲風景真係一流啊，冇得頂啊！我影得到影，即係好似人哋隻灘水咁樣，我會影嗰啲啊。好啊！講真啦，好似我咁少運動嘅話呢，真係冇乜機會睇到呢啲風景，仲要係同土巴一齊上嚟睇喎，我覺得呢個機會真係好難得啊！哇，仲靚啊呢個位，又係俾你打卡嘅。係啊，打卡位咯。你間房係咪向山啊，老豆？唔係，我哋嗰個景嘅幾靚，但係佢個浸浴真係搞笑，喺間屋下邊喎。哇！佢呢個牌有啲危險喎。點浸啊？溫泉嚟㗎，山泉水嘅啫。山泉水。哇！呢個靚啊！呢個景真係無敵啊！哇，好震撼啊！真係。雖然呢，跟呢啲2日1夜嘅團呢，一定時間上面有啲趕同埋規限啊，但係睇到咁靚嘅景緻，又好似咩都值得咁樣喎。整個形象。呢個山靚。呢度呢，仲有好多打卡位添啊！不過呢，老人家就行唔到咁高噶啦，唯有交俾我哋呢啲半長者上埋去個天空之鏡嗰度睇下先。係啊！哇！呢個一望無際啊！天梯，千辛萬苦終於上到嚟呢個觀景台啦！土姐有幾千辛萬苦啊，好似上嚟都唔使15分鐘喎。
哦，呢個天梯。雖然行上天梯有啲驚驚地啊，但係我都有成功打到卡㗎。重得滯啊！陣間。佢去到嗰幾啫嘛，係啊，因為佢係搖㗎。天空之鏡就冇辦法啦，太多人想打卡啊，唯有出絕招啦。等我 P 走晒啲閒雜人先。點解人哋可以影得咁靚嘅？呢個會唔會關個 model 事呢？算啦算啦，唔理關咩事啦，我都好滿足㗎啦。你又梗係滿足啦，影咗幾百張相啊！喂，唔早啦，快啲揾翻土巴去食飯啊！要今晚嗰餐都係喺翻園區裏邊食嘅，不過呢，跟得呢啲團呢都唔好寄望咁高啦。冇卡位。係咯，蜜蜂巢咁咯。唔好搞錯啊！我哋冇呢啲咁靚㗎。開多幾張台冇錯啊，都係食圍餐啊。不過唔使擔心，唔夠飽呢，晏啲仲有個宵夜餐添。靚 ，OK， 轉過嚟，冇錯啦。講真啦，呢個團嗰啲嘢食呢，真係麻麻地咯。不過咁嘅價錢，唔好計我哋加咗錢住泡池房啦。如果你話正常500幾蚊，你當租間房睇到咁嘅環境、咁靚嘅景色，都值嘅。啲冬瓜，係啊。蓮藕咯，要豬肉咯。哇，好肥咁喎！係啊，全部都肥豬肉嚟㗎。加餸啊嘛。食完晚飯呢，時間尚早啊，大家呢各自各返房度 hea 一陣先，跟住夜晚9點左右呢，再出嚟去食宵夜啊。哦，你知就得啦，我未去過你嗰度啊。而家呢，就陪土巴返去間玻璃房啊，睇下唔加錢嘅房係點嘅先。睇晒，俾人睇晒間房。嗰間我㗎咯。係喎。呢個阿強喺嗰間。哦，係咯。你開咗啦，天幕。係你大開中門咁喎。係咯，得啦，你自己搞掂啦，咁樣。我邊個搞啊？一模一樣用咗。係一模一樣啊！唉，早知我就唔使咩啦，唔使加錢啊！真係。我唔知你啦，講真，佢咁嘅環境我又覺得麻麻地咯，即係。不過你就冇我個 view 咁靚嘅，即係我個景就睇到個山景就靚啲，你呢度就睇對面屋咯。係啊，黑蚊蚊就山。趁仲有時間，我要返房浸下個泡池啊！唔好蝕啊！你唔撳咧，佢係唔去水嘅。哦。呢個熱水掣，你唔撳咧出凍水。係咩？你摸下係咪熱水？熱唔熱啊？個泡池嘅設計真係好奇怪，又冇預你呢要換衫啦，仲要冇位擺嘢喎。你要喺間房嗰度除咗衫之後跑落嚟浸啊，因為喺山上面都凍噶嘛，所以都係一個挑戰嚟嘅。開始啦，開始。有熱啊？暖咋？喂，得唔得啊？你隔離？得啦。同埋個泡池都幾開揚㗎，係人都入到呢個範圍嘅，同隔離屋啊都可以你眼望我眼啊！泡池真係泡池，泡咗你。
朱先生，你慢慢喺度享受你嘅天體浴啦，我呢，就入屋嗰度飲下酒 hea 一陣先。係喎，我哋仲有個宵夜餐喎。喂，唔好浸啦，食完先返嚟再浸過啦。姻緣樹。得啦，喺營地。哦，好啦，落車。星空獎紅。揾埋嫦娥啊！肥鵝就有，嫦娥冇。就話咩啊？唔係你叫我俾我而家張。你兩個算把啦，快啲食嘢啊！陣間食唔落啊！哇！真係阿柳姐啲歌咧，真係唱得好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係冇話談過戀愛又點？原來播片啊！我以為有真人喺度唱嘅。真人有人唱。哦，真係有人唱嘅，真係。話放就放喎。佢梗係影緊啦。哇，好靚，幾靚嚇？係啦，都好靚啊！你坐主席啊？係啦，得啦，我哋坐呢度。雞粥啊！哦，食雞粥。嚇？係啦，雞粥啊，炒米飯，食得攞，點解食唔落？我有無窮無盡嘅胃噶嘛。食啦，唔食點減肥啊？要肥先減噶嘛。雖然呢嘢食就一般般啦，不過今晚都係一個好開心嘅夜晚嚟嘅。喺度搞興咗個氣氛啊！一於返去繼續飲啦。呢度個環境真係好有 feel 啊！聽朝早呢，我相信一定仲正啊！一早起身見到咁嘅景呢，心情都特別好啊！咪住先，朱先生，好似有啲嘢唔對路喎。我哋明明話嚟睇紅葉㗎嘛，嶺南紅葉世界喎，啲紅葉呢？哦，你想睇紅葉啊？反正咁早起咗身，帶你行落山度睇啦。係咯。哇，個天幾好。對於冇做開運動嘅我相信沿途咁樣行落山應該冇咗我半條命。但係見到咁嘅景緻，唉，算啦，死就死啦，攰就攰啦。紅葉啊，疏疏落落嘅紅葉。係咯。嗰邊靚㗎，佢本身張海報就係嗰邊嚟㗎嘛。其實佢個園區都好得意嘅。哇，係咯，幾靚！唔係好遠又一個站。係。佢就叫你搭行下又搭。即係正常你自己嚟呢，其實就會係慢慢搭佢嗰啲車遊晒成個園區嘅。不過我哋跟團又冇辦法啦。係啊，hea下咁樣影下相啊，跟住呢啲位，我見你賣嘢食嘅位又唔多。係喎，所以你要買定上嚟咯。譬如嗰度嗰啲，玩水上單車嗰啲，你附近一定要有汽水啊，有嘢食啊，起碼啲零食啊嗰啲。
有啲包啊。朱先生，睇嚟你都行到好肚餓喎。放心，距離我哋嘅目標好近啊！成功同紅葉打卡就有早餐食㗎啦，加油啊！係咩？唔係稻草咩？唔係啦，落雨點搞？即係類似呢啲嘢，可能麻整嚟。孤獨的熊貓。行到扯晒蝦嘅土姐，終於見到一片紅葉啦。我預計都差唔多啦，行下影下8點啦，行到。係啊。有紅葉呢，啲氣氛又零舍唔同嘅。紅葉林呢，其實就係喺土巴佢哋住嘅附近啊。如果唔係因為我哋住喺山頂呢，就唔使行到冇晒氣啦。不過又咁講，兩個房型呢，睇嘅風景都唔同嘅，各有各好啦。園區呢，其實有電瓶車坐㗎，不過因為跟團時間唔多啊，夾唔到呢嗰啲電瓶車嘅時間啊，所以先行到咁樣咯。如果有時間呢，坐下園區嘅車遊覽應該都幾正嘅。行到身水身汗，好肚餓啦，快啲揾埋土巴食早餐啊！快啲啦，等緊你哋啊！至於早餐得唔得啊？都係嗰句啦，跟得呢啲團計晒先至500幾蚊，食物質素唔好要求咁高啦。是但啦。我心諗都冇人幫我攞。食完早餐就去園區裏邊最後一個行程啦。採茶喎。係啊，採茶啊嘛，而家去。係咯，茶韻居啊。得㗎啦，啲導遊費會俾你嘅，放心。你咁識越南？跟團例牌環節啊，聽下講解啊，飲啖茶啦。跟住有請我哋嘅採茶妹。你係神偷啊！你係偷嘢嗰啲。啊！呢啲就係茶葉嚟㗎啦。好硬，哇！冇農藥啊嚇。係咩？呢啲茶葉嚟㗎，咁硬嘅，係咪㗎？下邊冇人啦。要烘㗎嘛。咁大塊嘅咩？唔係啊，呢個煙餅呢一樽冇人。哦，即係唔係全，即係呢啲唔係嘅，呢啲先係嘅。應該仲要再有呢啲。哦，就係咁大塊葉嘅。嗯。哦。彩。你收視一定爆棚。喂，你多謝你幫我個點擊率啊！你點解唔着埋圍裙啊？唔准收工啊！傻佬傻婆咧喺呢個園區就玩完啦。咁樣我哋而家咧就坐翻個電瓶車，就算係遊覽一下咧呢一個園區，就翻我哋自己間玻璃屋嗰度執嘢走啦。哦，係喎，有直升機喎。係啊。我哋行落嚟係啊。係啊，我哋行，但係我哋冇行入嚟呢度，行外圍咯，我哋。就冇落低行。係啊，但係都靚嘅，佢啲風景都。但係佢未發展得好，因為佢等車太耐啦，費事。如果行係點行啊？慢慢行咯，慢慢行噶啦。住呢啲啊？再高啲嗰度啊！佢好想影佢，佢好想影。係啊，驚啲車啊！唔落啦，都唔知等幾耐有車，太耐啦啲車等得。落咗幾個啊？兩個冇落，我先落㗎。兩個頭先落㗎。喺我湖嗰度落咗啦。我以為落咗兩個。因為你陣間得個3-2個字喎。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今次呢一個2日1夜嘅大陸團，重點呢其實就係喺呢一個嶺南紅葉世界嗰度啊。
講真，如果你講食啊其他各方面呢，當然就一般麻麻地。但係你500零蚊嘅價錢可以住到玻璃屋，又可以睇到咁靚嘅風景，仲要係可以同屋企人睇到嗰日嗰個山景喎，幾震撼啊！佢哋要行上山都好辛苦嘅一件事啊嘛，咁你唔跟團又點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呢？下次睇下又有咩好地方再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食埋個晏呢就要返香港啦，有機會再玩過啦，拜拜。太乖人啦！